我依邊啦。哦，我陣間開上手啊！O 唔 OK 啊，爸爸？盡量教個網。盡量教咩啊？好嘢。快啲啦，要好假啦！勾勁咧！勾啊！歐啊！打慣大場添喎，你開啊！你贏你開，開上手啊！哎呀！青屎波都輸，到你我開，等一陣，青屎波都輸埋。到你，你贏。屎啊！你開，你開啊！到我啊！你贏喎，你你 in 開啊！喎，你開啦！我開啊！係啊！勾，到你開。我開啊！波啊！Second serve。double fault，到我開。勾，邊個開？你 in 靚，追唔到，到你。我開，有冇波啊？我哋攞唔攞得潘 Sir 嗰啲㗎？唔使啦，我哋有自己波。因為我哋嗰隻好似腍啲啊。幾多粒你啊？哦，好啊。勾啦！勾啊！哦好。其實頭先個球開波勾㗎，你再開啊！哎呀，我錯。你開。到邊個開啊？係你開啊？唔係，應該係輸咗嗰個開啊！我頭先講錯咗啊！Ready未？哇，靚啊！太近我追唔到啊！嗯。勾，哦。繼續啊！哦。我開啦，我輸啊嘛，你粒波我啊！哎呀 in 啊你開，直接一個 A 字搞掂。in 啊！追唔到你，係哦。太短都追唔到啊！
哎呀，out，out 啦，啱啱好爭少少就 in 噶啦。嗰度仲有一粒啊，你自己袋住啊，你袋住啊嘛。邊個開？呢邊邊個開？你輸啊嘛？哇，扯唔起個波。好難打啊！呢塊板。哎，太大力啊！out，到你開。等陣先，等陣先，等陣先，等陣先。爸爸。out，second serve。in 啊，繼續。in 啊！褪後啲打嘛，咁多時間個波。嚇？等佢褪後啲啊，個波咁慢。我以為爭少少就 out 噶啦，我以為 out 啊，原來 in 啊。out。out 啦。我開。yes，終於唔使開啦，哈哈。到你開。波，爸爸，波。我開啊！喂，試下上手開波啦，俾你練習㗎，上手開波。哦。你比賽都要上手㗎，知唔知啊 OK。？second serve，一陣間俾15分鐘你練習開波要。繼續啦。打唔到啊！到你開。我開。未得。OK。冇咁易打贏我嘅。打得好，打得好，開波，練好啲上手開波啊！跟住上手拍球一定贏到爸爸。拋好啲，拋好啲，深呼吸。細啲啊！out。諗住打人錯㗎。哦。俾多粒你啊！俾多粒你啊！我繼續。夠啦！幾時開到啊？爸爸。
靚，隻腳要喐啊！頭先阿潘 Sir 話靚，走開。靚，下次真係屙你嘅話，應該要出啲勁我下個禮拜嘅同你練習窩利啊，不過你咁矮咧，你窩利打自擊冇着數啊。Second serve，好易笠死啊！繼續，勾啊，開波，嚇唔係你開咩？你勾啊，你開啦！你勾啊，我唔想成日都我開啊！練多啲啦，你當練習啦。好啦，勾啊，繼續。靚啊，追唔到啦，靚啊，追唔到啊，你開，好啊，我打呢啲波，如果你一打我快波，我都會打出你快波。我個節奏同對手好一樣嘅。企後啲啊，係啊，嚟喎，勾，放開，靚，靚， yes，打得夠深，打得夠深，你自己袋住個波，我有波啊，俾住你先啦。嗯，啱㗎。Second serve，No，勾啊，波，勾，繼續啦。啊，勾啊，好，再開。好，勾，再開。我唔想開波。冇啊！你要練好你開波啊！真係，我唔想。你要比賽就要練開波噶啦。係啊，你要打比賽、贏比賽要練開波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唔想開波啊！ Come here please，飲啖水先。唔要我要飲水。嚇？飲水啊！唔飲。